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Jacky 啊。嗱，陰住天啊，落住雨，天寒地凍，出嚟拍視頻。點解咧？嗱，我身後呢一個咧中路星匯咧，事實上真係靚仔嘅。天龍百貨商圈啦，衣食住行乜都齊。退休生活就係住咗市中心嘅話，一個電話，一個美團，隨傳隨到啊，唔使排隊攞外賣咁乜嘢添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嘅話，屬於我哋一個石岐啦。老石岐，我相信你嚟過你中山嘅話，都會知道老石岐係一個市中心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點解今日要拍呢度咧？呢度咧就係因為夠平，點嚟法咧？6000零蚊一方喎，市區樓喎，仲係要係複式2房、3房，又或者係樓下做廳、樓上做房，5壓億嗰隻我仲係要啊！嗱，所以嘅話，咁我估一定要拍下啦。星匯中澳呢一個位置啦，樓下你睇下。呢一個位置咧，已經係開晒嗰啲咩賣茶坊啦、小超市啊咁樣嘅啦。嗱，我後邊嘅話咧，我哋呢個星匯後邊就係我哋天龍百貨啦。天龍百貨嘅話咧係非常之旺嘅，衣食住行乜都齊，要購物、要娛樂，全部都齊 ，KTV 都有，電影院都有啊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咁嘅 location 嘅話，事實上咧真係好幫助到我哋呢一個港人退休生活嘅。通埋嗱，仲要講1、3次啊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會有託管嘅喎。如果你依家暫時未諗過咁快退休，但係想首先置業，再翻嚟退休嘅話咧，呢個咧啱你噶啦。我哋呢一個咁樣嘅位置咧，係可以有我哋一個酒店託管嘅。佢唔似得其他地方咁樣要強制性託管，呢個唔需要，係你自己靈活性、主動權掌握喺自己手上啦。呢個 feel 係咪特別吸引你咧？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講得多，我覺得你都聽唔落去啊！事不宜遲，一齊去睇下我哋呢個樣板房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先。嗱，好靚嘅濱河灣啊，6000零蚊就有成交噶啦。咁你諗下喎，依家係市中心石岐樓下天虹百貨，衣食住行就於一體啊！咁我入嚟睇下個板房先啦。咁呢間板房嘅話咧，就係130幾平方嘅喎，落足眼力嚟睇啦。呢一間嘅話，相對嚟講會貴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有啲貨嘅話咧，就係呢度嘅斬半嘅面積嘅話，大概咧就係去到6000零蚊一方嘅啫。咁佢嘅總價幾廿萬有成交㗎啦。嗱，歡迎嚟睇下現場啊！啲啊，個衞生間咧就喺門口位置嘅，咁我 OK 㗎。我哋交樓嘅時候已經有齊喺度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30幾平方嘅，咁就客廳同埋餐廳分開啦。而且嘅話咧，我哋係每一戶都有露台嘅喎。咁我哋個露台嘅話，望翻出去嘅話咧，都係望翻我哋街景嘅。咁個街景嘅話咧，相對嚟講都好有呢個城市嘅文化氣質啦。咁加上嘅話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衣食住行好便利啊！如果你係話翻嚟呢邊退休生活養老，唔想花費太多錢嘅話咧，呢個好啱你嚇。咁啊，客廳嘅闊度咧，同我分一樣噶啦。大概嘅話咧，都係去到有3.8米到4米嘅闊度嘅。咁啊，樓下做廳就樓上做房咁樣嘅。樓梯幫你做好埋啦，嚟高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嗱，隨住我哋鏡頭咧，你就會見到啦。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佢就係2房設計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細面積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到2房設計嘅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可以放到5米8大床，隨便你放都 OK 嘅。如果咧我哋呢邊係唔做呢一個透明窗嘅話咧，因為我哋交落俾你嘅時候係透明窗嚟嘅，但係日後如果你唔做透明窗嘅話，呢度放排衣櫃係 very good 嘅。咁啊呢邊調翻南向啊，主人房調翻南向啊，好少呢啲咁樣嘅複式嘅話咧，佢都會有南向嘅。嗱，呢間咧就係客房啦，客房咧就內有田分，除咗瞓覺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咁樣嘅私人空間，係可以俾你做我哋嘅一個藏寶藏嘅地方啊！嗱，好多香港街坊，你會唔會有做夾即係買個夾萬放貴重物品嘅習慣咧？嗱，呢個位置咧做埋到隱滅門咁樣嘅話咧，就好安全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中澳星匯嘅個樣板房嘅一個介紹啦。嗱，佢個樓高嘅話比較高啦。即係嗱，我係1.85米高嘅人，我伸隻手我都摸唔到頂嘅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個高度咧係唔會拍壓力嘅。最緊要咩啊？夠平，幾十萬有一間嘅咯喎，6000零蚊一方嘅啫喎。現樓即買即住即續證。嗱，唔好話阿 Jacky 唔提啦，係你啦。如果你係中意嘅話咧，嗱，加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俾電話都 OK 嘅，約個時間
帶你過嚟感受下天堂百貨嘅魅力同埋呢一間樓嘅便利性啊！